我哋而家睇緊個西九龍嘅瑞景，呢個樓盤有地鐵啦，但係好遠啦，周邊設施都 OK，屬於一個西九龍買配套嘅好位嚟嘅。呢間就473尺嘅兩房 H 室入嚟，咁就有個鞋櫃位，都幾精緻。佢做咗啲簡單嘅 decoration，然後一個長形嘅廳。咁呢個就 sofa 電視櫃，然後呢邊有3合1嘅露台。佢呢個設計幾得意嘅，佢預咗啲人喺呢度可以睇下嘢，然後睇下書。咁我哋重新睇個廳，你會見到個長度幾好嘅，同埋佢呢個 open kitchen 做得幾靚。因為佢可以做一個封閉式嘅廚房啦，即係呢度做個覆板咁。咁呢個置物架嗰啲都幾靚，所有嘢都齊。呢邊就睡房區，呢個做咗一個書房嘅配置。呢邊都係下廁。有窗嘅，好難得。呢邊就主人房，好大間。咁張床咁拍過去啦，然後呢邊就衣櫃或者書台，呢個就特色牆。整體嘅兩房真係幾正嘅呢間。